算係一個誤會咯，係咯。咁同埋亦都係種下咗我喺叱咤樂壇頒獎典禮一定必講錯説話嘅一個伏線咯。喺1995年嘅時候，我仍然係一個好多親戚朋友、好多同學覺得我係一個讀書唔成、掛住唱歌嘅女仔。到今日，我有機會企喺個台上面攞呢個獎，呢條路好長，但係好實在。決心一個前行，我信我想，懶你別人自信堅強更高漲，憑我態度全力再上。我有見過佢覺得錄音好辛苦嘅時候。全憑自信去高唱。多謝。不過我就未見過佢唔中意上台唱歌。我第一次見佢喺紅館後台，就係我做緊阿姐即係妹姐個和音，跟住佢就 Hello 你好，我係容祖兒咁樣咯，跟住就伸手握手，跟住我心諗哇呢個人都好怪嘅喎。自呢一個握之後就成為咗朋友啦。必須要承認就係容祖兒喺呢一堆朋友入邊，佢基本上係一件笑料嚟，即係喺樂壇嘅位置，佢係一個猛料，但係喺我哋佢係一個笑料，因為佢有太多太真實嘅嘢，令到你一刻你遺忘咗佢係一個樂壇天后。一路以嚟都覺得容祖兒係好可愛嘅。係啊，因為佢嘅可愛係在於佢講嘢咧係好率直。佢覺得你個人好悶，或者佢會覺得你個人好奇怪，或者佢會覺得你個人好討厭，佢都會即係話俾你聽。其實同佢做朋友，其實冇人怪佢啊，佢咁係啊，因為大家就係中意佢咁坦誠咯。因為喺呢一個圈呢個世界，其實成日都識到好多人係好假惺惺噶嘛，即係可能喺你面前又講一套，但係背後同埋心裡面又會係另外一套咯。咁同容祖兒做朋友咧，絕對唔使擔心呢樣嘢，因為佢會好真咁樣對你咯。喺我哋嗰年嘅新人入邊，我係算比較安靜啊，少出聲嘅，縮埋喺一角嘅人。佢當時已經係一個天后啦。當我哋四目交投嘅時候，佢嘅反應永遠比我快。佢會係同我笑咗啊，或者係點咗頭先。當時尤其我係一個外地人，喺香港呢個圈入邊冇乜嘢朋友嘅時候，嗰一下嘅主動嘅招呼係好刻骨銘心。我哋試過最夜傾電話係凌晨3點幾4點咁，後嚟傾電話傾下覺得即係可能電話興啩，或者係唔舒服，咁就話喂咁不如上網啦咁。聽落去有啲奇怪，不過其實事實又係咁。我瞓喺我鋪床度，佢又瞓喺佢鋪床度，咁啊大家披頭散髮，我就一個僵屍，佢係一個女鬼咁樣，就大家喺度傾偈啊！即係嗰一刻你覺得其實係會有種好洗盡鉛華嘅感覺，即係你覺得祖兒喺生活入邊佢係一個好真實嘅朋友。佢唔俾電話 number 人㗎嘛，即係講緊係已經90年代，即係大家都已經係有手提電話呢樣嘢，但係佢係會俾 call 機 number 你咯。跟住你第一次收到個 call 機 number，你就好無奈啦，即係喂咁即係點啊，大佬？後尾發現啊，原來佢真係個個都俾 call 機 number 嘅喎。我又唔知佢有 call 機喎。點解你咁好朋友都唔知佢有 call 機？因為佢一俾就俾電話我啦，咁係一個比 call 機更加直接嘅方式。有咩
有乜感想啊？咁感想就喺呢度啲花好靚咯，好想唱一首張敬軒嘅《櫻花樹下》，但係呢度唔係櫻花喎。